Hello，又係我 Cherry 表姐啊！今日咧介紹嘅咧就係香港嘅單位。咁呢一個咧係我嘅熟客嚟嘅，咁佢已經住咗半年嘅。好啦，我就攞份禮上去探訪佢。Let's go。Hello，我哋今次要拜訪嘅單位就係呢一個啦。等我撳鐘開門先。Hello， 係呢個送俾你嘅，當係新屋入伙。咁而家咧，等我帶大家睇下全屋嘅裝修設計係點樣先。嗱，你睇到呢度係個大門口入口啦，咁我哋所以咧就呢度咧做咗一個玄關櫃嘅。咁呢個玄關櫃咧，我哋都特登同佢做咗一個大圓弧嘅，係啦。兩邊都做咗大圓弧嘅，就係第一就係唔會有小朋友撞親整到啦。第二，而家呢啲設計咧都唔中意咁多起角，即係想有彎位 smooth 啲嘅。呢一度咧就係我同佢打咗埲牆，重新做咗個鞋櫃。咁我講咗好深啦，呢個鞋櫃你睇下我隻手可以擺晒落去，你睇到可以有幾深啦。咁另外咧呢一邊咧就係呢個鑽石型嘅廚房啦。香港咧啲廚房咧真係超細。要用盡所有嘅空間咧，我哋真係諗過度過嘅。嗱，呢個雪櫃啦，仲有個焗爐啦，另外仲有嘅就係洗衣機啦，全部個位置咧都係用盡晒嘅。嗱，好似呢度咁啦，我哋好精準咁度好晒個位啦，跟住同佢做咗個櫃桶啦。我哋香港人係好需要櫃桶嚟擺一啲好細件嘅物品啊咁樣嘅。咁呢個位咧係偷晒位，偷晒呢個角度去擺放嘅。用盡所有嘅空間。講下呢度飯廳呢個位置啦，我哋同佢做咗圓弧位啦，全部都係圓弧啦。另外咧，我哋呢度咧嗰個台面嘅高度咧，我哋比平時係高少少。你見到我呢個位咧係高過我條腰嘅。咁點解會咁樣做咧？第一，我哋係追通嘅。何謂追通咧？你睇埋另外兩邊嘅櫃面係啦，台面都係一樣嘅高度嘅。咁咧呢個咧係因為視覺效果望落去咧，無論邊個角度望咧都會靚啲嘅，係同埋感覺會順眼好多。咁另外咧，你都見到我哋特別咧係做呢個雲石面，但係其實係木嘅家私，全部咧個台面咧都係用呢一個去襯托喺佢呢個白色嘅，咁變咗咧就會更加高雅啦。首先我想講下以前個年代咧，我哋會喺個走廊上高天花個位置咧就做一啲櫃愛嚟擺嘢嘅，但係咧好多人都會話，哇，喺個天花上高擺放嘢又唔方便，攞嘢都唔方便，即係自此之後咧啲嘢咧就係一係就唔拎，一係咧就索性上高個空間係用唔到嘅。依家咧我哋呢個設計咧就喺個打咗呢埲牆，然後係呢埲牆成埲牆個位置咧做咗個櫃，咁就愛嚟儲物嘅，係啦，咁變咗咧你攞嘢又方便，而且咧又可以。係啦，隨時隨地都可以拎到呢啲咁樣嘅物品。你睇擺咗好多唔同嘅嘢，同埋呢個櫃都有翻咁上下深度㗎。咁我首先講下先，呢一個咧係杏花邨3房2廁嘅單位嚟嘅。咁而家先講下呢個主廁先啦。主廁呢個位置咧，其實我哋咧幫佢偷咗少少位，就可以俾佢咧放一啲毛巾啊，或者咧一啲洗衣籃咁樣嘅。咁另外咧呢邊咧就同佢做咗個鏡櫃嘅，係。咁就可以俾佢擺到啲日常用品啊各樣。我哋而家先入去主人房望下先。你睇到啦，我哋呢啲咧所有個櫃啊、邊位啊，我哋都做咗圓弧位嘅，甚至連我哋將台面呢個側邊咧，我哋都做埋圓弧位嘅，就係方便佢個小朋友蹦蹦跳跳走嚟走去嘅話，都唔會撞親嘅。咁同埋咧，我哋都會襯托翻個廳嗰個設計啦，都係用白色為主啦，跟住襯翻啲木紋顏色嘅。另外咧，我哋個床頭廳個位置咧都做咗個燈帶嘅，等佢有嗰個呢個燈光效果。我哋都要就翻屋主方便佢開關啦，所以我哋個燈仔就喺呢度，坐喺寫字台又得，就算係張床上高都可以開到個燈仔。好，主人房隔離呢一間咧就係小朋友房嚟嘅啦。你睇到啦，粉紅色嘅設計，呢個咧就一定係女女啦。你見到咧呢個咧有個大陽台嘅，即係我哋最夢寐以求嘅露台位啦。咁你見我哋嘅做法咧，其實咧同其他會有啲特別嘅咧，就係我哋呢個咧就係追翻我哋個廳個位置
鋪翻同一樣嘅磚嘅，我哋冇額外做一啲戶外磚啊，或者戶外木嗰啲咁樣嘅設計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呢度咧都同佢重新再打過做過嘅，因為裏邊嘅空間咧，我哋全部都同佢重新鋪過，即係個感覺起碼新好多。因為呢個樓齡咧都大約有40年㗎啦，即係如果你睇到個室內個設計咧係完全時尚嘅，但係可能戶外嘅位置咧就睇落咧係比較殘舊少少嘅。好，哇！睇下呢個景，呢度咧係東北方向，日出嘅時候咧係睇到日出嘅呢個位置。Hello， 今日多謝阿陳太上嚟同我哋做個訪問啦。咁咧就係講下我哋好多嘢講嘅。點解咧？我認識咗你幾耐啊？9年應該差唔多。9年啊？點解我哋會認識咧？就我由第一單裝修開始講起啦。啊，點解當其時會揾我哋間公司做嘅咧？咁因為當其時咧，其實第一次裝修啦，咁咧都係會問朋友啲意見，有冇啲裝修公司介紹啊咁樣嘅。咁我嗰時就有個朋友就介紹咗你哋俾我哋啦。咁佢嗰時都有分享話咧，其實佢屋企咧都唔係揾你哋一次裝修，都揾咗2次噶啦。咁就會係你好滿意先會再揾第2次，同埋都會介紹俾人啦。咁所以我哋嗰時咧就係啦，揾咗你哋幫手裝修啦。係啦，講起第一次喎，咁你估今次係第幾次先啊？好多人應該都唔知啊！今次係第3次啊，咁啊，恭喜阿陳太先啦，越搬越大啊！係啊，咁咧我轉頭咧都會俾大家睇下佢第2次裝修嗰啲相片咁樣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先講下呢度先啦。有乜嘢驅使到你咧會第一次又揾我哋啦，第2次又揾我哋啦，第3次都揾我哋。咁就係因為之前又揾開啦、夾開啦，咁就覺得過程都好順利嘅，同埋之前嘅裝修效果都好滿意啦。係即係每次可能講咗俾你聽我個風格係想點啊，或者揾咗一啲圖俾你哋參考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哋都可以真係做翻出嚟嘅。即係有時可能俾幅圖嚟睇話大概係咁，但係我左右要調轉，大概係咁，但係我個色唔係咁。咁但係你哋都做得到嘅，咁所以就都好滿意。咁所以到第3次裝修嘅時候咧，都係幸無疑問揾翻你哋嘅。多謝，係啦。其實咧，香港咧係好多客咧係會俾啲相我哋嘅，真嘅呢個。可能佢想講啊，我想要呢個日系風格，我想係呢個簡約風格。咁我哋咧一睇到啲相嚟，我哋就已經有晒所有嘅 idea 概念啊，甚至知道佢想要啲咩嘢。咁啊，呢個係我哋即係可能做開嘅設計嗰方面嘅嘢啦，所以就會有呢個咁樣嘅 sense 啦。咁另外都想問下啦，今次呢一次啦，整體嚟講滿唔滿意咧？滿意嘅，係啦。嗱，好多香港客好緊張嘅工期，因為我哋香港租樓好貴，如果個工期唔準咧，就真係好大鑊嘅。咁你覺得呢個工期啦，今次睇到覺得點樣啊？家鋪都好準時嘅。咁其實裝修嗰時可能都經歷咗打風啊、落雨啊，咁可能都有少少 delay，但係其實講咗話大概幾時會交到貨咧，咁都好準時俾到我哋，咁就係啦，唔需要話係額外要等好耐先可以入貨。係啊，都講下呢個裝修嘅小插曲。我哋呢個裝修期咧係8日裏邊咧遇到3個8號風球，其中一個仲要係10號添㗎。直情呢個天氣咧同我哋試晒啲水，因為我哋換晒成屋嘅鋁窗啊各樣嘅。咁另外我都記得咧喺呢個裝修期嘅時候，因為呢一個位置咧咁啱咧，全層咧都好似有3間4間同時間裝修嘅。陳太竟然係第一間裝修好嘅。我唔知恭喜你定唔恭喜你。我哋唔係第一間開始裝修，但我哋第一間完成。係啊，跟住好似都要住到1-2個月到先至，係啊，都要住多1-2個月，其他先至開始完成啦。咁嗱，所以都你見到啦，呢個工期準啦。仲有另外一樣嘢，我都記得咧，陳太又同我講過，哇，你啲隔離鄰舍話，哇，你依間嗰間公司好多人喺度同你做緊嘢喎。係佢哋有分享過話，臨尾因為為咗好準時交貨俾我哋啦，見到我哋裝修嘅時候，可能同一日有8-9個人喺我哋個單位嗰度講人工嘅，咁佢係啦，咁佢就話，哇，真係好犀利喎，咁樣。係啊，真係㗎，我哋為咗準時，我哋真係會冧人堆去做嘅，即係好多香港
唔知嘅咧就係話，喂成日都遲交貨啊，咁我哋公司唔會嘅，我哋公司即係都明白咧業主咧可能租樓各樣嘅即係辛苦啊各樣啦，我哋情願冧人堆去為嘅目標就係準時交貨。咁當然真係有啲天災或者有啲小插曲會令到有少少遲咗嘅，可能有時好多假期呢啲都會有影響到嘅。譬如啦，同你設計晒所有嘅嘢啦，咁你有冇話邊一個位最滿意呢？哦，咁其實因為我本身想 design 嘅嘢，你哋整體都呈現到出嚟啦。咁其實咧成間屋咧我都好滿意嘅。都想講下整個過程啦，裝修呢個時候啦，因為我知道咧你住喺附近啊嘛，好似咧阿陳生咧日日都過嚟監工啊。係佢耐唔耐？一得閒嘅時候就因為好心急啦，就想睇下個進度。咁所以咧佢有時間咧都會係嚟睇下個裝修嘅進度，亦都會影啲相俾我睇下咁樣嘅。佢都好似彙報俾你聽咁樣。係啊，即係我就唔係冇時間每日都上嚟啦。咁佢上咗嚟嘅時候，咁佢都share 翻啲相俾我哋睇。明白，係啊，我記得咧每一次我哋做好一啲嘢嘅時候咧，我都聽到你講話，陳生好似咧砌緊個模型咁。由個模型散晒，乜都未有嘅時候，未有概念，跟住到開始砌到個型咯，跟住開始上色啊，各樣啊，好似交咧就嚟得啦，就嚟見到個完成品啊咁樣，即係都會有一個喜悅嘅感覺噶喎。哦，係啊，佢會適時向我匯報，咦，而家鋪咗地磚啦，而家整緊廁所啦，廚房已經開工啦，咁樣嘅。講起個地磚咧，我都記得咧，我哋一鋪完個廳嘅時候咧，你哋話哇鋪得好靚啊，好開心啊咁樣，係因為咧我哋呢個鋪法咧，其實咧幾特別嘅，因為呢個叫亂工。咩叫亂工咧？即係好考我哋個泥水師傅嘅手藝嘅，係啦。因為咧你有亂得嚟有序，先至可以做到呢個咁嘅效果嘅，係啦。咁有啲好太整齊嘅話咧，你係睇唔到嘅。同埋好多客都話個磚要點樣鋪，其實我哋講都講唔到嘅。做咗出嚟俾你睇咧，你先至睇得到嘅。另外就好似記得我哋鋪個廁所嗰度都搞錯咗嘅喎。係咁係因為我中意嘅顏色啦，都係比較清啦，或者係大地色系啦。咁其實本身咧兩個廁所揀嘅磚咧都係非常之相似，但係可能係有少少紋理上嘅唔同。咁就係所以你哋啱啱開始鋪嘅時候，我就發覺到我哋個細廁所咧就可能係搞錯咗，就鋪咗磚。咁所以但係都即刻揾你哋傾翻啦。咁復翻咧，其實你哋都係啦，即刻有唔同嘅方案俾我哋揀，係啦。係啦，即係會有其實都會嘅。成個裝修過程咧，其實可能都會有經過一啲唔同嘅可能搞錯咗，或者突然間想改，有好多呢啲咁樣嘅情況。咁我哋咧都盡量協調，盡量都做到最好嘅，係啊。咁今次多謝你嘅分享啦，多謝你嘅訪問啦，期望你有第4間屋噶喎。我唔會再搬屋㗎。係因為其實搬屋都好辛苦係嘛，難得呢個又有露台，其實滿足晒所有嘅願望啦係嘛。冇錯。好多謝你嘅分享。